小朋友同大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嘅福音講耶穌嘅72個門徒返嚟，開心到不得了，話主啊，連惡魔都因住你個名聽我哋話。耶穌就同佢哋講：我見過撒旦好似閃電一樣由天跌落嚟，俾咗能力你哋去制服仇敵。不過你哋唔好淨係因為啲魔鬼聽你哋話就開心，而係要因為你哋嘅名字已經寫咗喺天上面而感恩啊！跟住耶穌因聖神而喜樂，讚美天父，話天地嘅主宰啊，我讚美你，因為你將呢啲事向聰明嘅人隱藏，卻向細細個嘅小朋友啟示咗。父啊，呢個就係你中意嘅心意。耶穌又轉頭同門徒私下講：見到你哋面前嘅我就好有福啦，因為好多先知同君王想見你哋見到嘅，但係見唔到；想聽你哋聽嘅，但都聽唔到啊！小朋友，耶穌提醒我哋，最大嘅喜樂唔係成功同勝利，而係我哋嘅名字已經寫喺天主嗰度。耶穌中意純真同單純嘅心，就好似我哋咁細個嘅小朋友，天主特別中意啊！主耶穌，求你教我哋唔好淨係追求表面嘅勝利，而係要心存感恩，因為天主已經揀選我哋做佢嘅小朋友。阿們。